大家好啊！歡迎大家收睇一家人興趣班，我係芬妮啊。今日呢，我想為大家介紹一個好好味嘅甜品，係蛋白杏仁茶嘅，希望大家鍾意啦。咁事不宜遲啦，而家馬上即刻教大家點樣整先。好啦，整呢個蛋白杏仁茶所需要嘅材料有無衣龍王杏100克啦，北杏10克啦，冰糖100至120克啦，視乎你中意嘅甜度嚟到去調校啦。白米2湯匙啦，水625毫升啦，鮮奶250毫升啦，同埋蛋白2隻嘅。咁呢，我哋首先呢要將龍王杏啦、北杏啦、白米洗乾淨。加水浸咗1個鐘頭之後呢，拎起佢先。好啦，擎乾水之後呢，就將啲龍王杏同埋北杏呢一齊放入去個攪拌機裏邊先啦。好啦，之後呢，就放埋啲白米落去啦。之後呢，就將625毫升嘅水呢倒落去嘅攪拌機嗰度。好啦，之後呢，就用高速攪爛佢啦，約2分鐘左右啦。好啦，將攪好嘅杏汁呢，就倒入個湯袋裏邊隔渣啦，揸出啲杏汁出嚟嘅。好啦，將啲鮮奶啦倒落去啦，然之後呢，倒埋頭先啱啱揸好嘅杏汁啦，之後呢，就放埋啲冰糖落去啦，然之後呢，就用慢火呢煲佢呢約10至15分鐘，直至啲冰糖溶解為止。咁就可以試下味好唔好飲啦。如果唔夠甜呢，就可以再加少少冰糖落去啦。
好啦，而家差唔多煮到啲冰糖溶晒啦。咁咧就較慢個火啦，將啲蛋白咧一路攪一路咁樣加落去嘅。跟住熄咗個火，然之後焗佢一陣間，咁就飲得㗎啦。咁就可以不起飲㗎啦！如果大家中意我今日介紹俾大家呢一個蛋白杏仁茶呢，就記得俾個 like 我呢條片啦，仲有記得訂閱我呢個一家人興趣班嘅頻道啊！多謝大家收睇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